早晨，每一次我見到呢位嘉賓咧，我就周身骨痛，唔知係咪有冇啲影響呢個嘉賓事係嘛？見到佢就覺得，哎呀死啊！呢度又痛，嗰度又痛咁樣噶啦。有啲嘢想佢幫手。咁啊，梗係啦。佢咧就係我哋呢個好 friendly 嘅Dr. Ronnie Chan 啦，就係陳浩然醫生。佢今日咧又會同我哋講下呢一個 tennis elbow 網球手。早晨啊，陳醫生。兩位早晨。係咩網球手咩事咧？網球手其實上次都講過啦，我哋會 cap 翻少少啦。其實網球手就係話，當我哋用我哋手臂嘅時候咧，手臂嘅外側咧會有痛、冇力、酸軟咁嘅感覺嘅。我而家又有啦，一見到你我又有。OK， 我冇。你冇事啊？係啦，咁啊通常咧就做網球手都係因為呢個repetitive injury 同埋 stress， 即係話我哋成日用我哋嘅手先至會影響到嘅。咁但係我哋留意咧就係話唔係我哋用我哋手個 elbow， 唔係手踭，而係我哋用我哋嘅手腕。哦，呢度。咁所以任何用我哋手腕嘅動作咧都會有影響嘅，譬如撳 mouse 咁。係啦，打字啦 ，OK，搭錘仔啦，擰螺絲啦。咁而家好多人都會有呢啲病嘅喎，即係面會有呢一種 tennis elbow 喎，因為好多時大家都會喺個電腦面前咧比較耐嘅時間，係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譬如話，究竟你嗰個情況係咪真係一個 tennis elbow 咧？咁我哋要從幾方面去睇翻嘅。首先我哋睇翻個病徵先啦，OK？嗱，病徵好特別，咁就當然啦，講翻就係話，因為我哋用個手腕嘅，OK？咁所以我哋睇翻究竟其實我哋係咪用好多手腕啦？係。如果我哋用得好多手腕嘅話咧，咁就可能係一個 tennis elbow 嘅症狀啦，咁樣樣。咁另外啦，譬如話呢個地方痛嘅時候，咁點咧？咁譬如呢個地方有冇腫咧？有冇發炎咧？咁樣樣。嗱，通常嚟講咧，一般嚟講咧 tennis elbow 咧呢個地方都唔會腫，唔會發炎嘅。係。咁啊，即係唔知㗎咯喎，自己啊咁喺邊度發炎咧？唔會嘅，呢個情況底下係唔會嘅。OK，你嘅喐動範圍都係唔會話因為你有痛咧而係喐唔到嘅。係 OK，所以你照喐到嘅，你照翻到工，你照做運動。咁另外咧，你譬如話用力嗰下咧，就可能會比較痛啲。OK，用力嗰下特別譬如揸埋嘢咁啊，就會痛啲。咁同埋咧，撳落去嗰個手腕嘅手嗰個 elbow 嘅外側嘅地方咧，就可能會有痛啦。OK，咁所以就話 tennis elbow 咧就英文就係 lateral epicondylis， 意思就係話外側出邊嘅。冇錯啦，咁樣樣咯。咁啊，如果係我覺得有啲痛，咁我嚟揾你啦。咁我去到你嗰度，你點樣同我測試話究竟我有冇呢一個所謂嘅 tennis elbow 咁樣咧？就知道啦。嗱，一般嚟講咧，譬如醫生咧就可以用一啲叫所謂嘅 orthopedic test，咁咧去 test 究竟譬如話去測試個病人究竟嗰個地方咧係咪有問題咁樣樣。咁咧我哋有兩個嘅測試，我哋可以試下嘅。好啊。咁咧就嗱第一個測試咧就係用啲力嘅，OK， 用啲力嘅。如果用力嗰陣時咧，你覺得係差啲嘅話咧，咁就可能係一個 tennis elbow 啦。咁我係咪要借隻手俾你測試？借隻手嚟都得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左定右啊？係啦，左右都得嘅，冇所謂。好啦，咁啊俾隻右手你啦。咁啊點樣做咧？咁啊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叫病人咧就揸住個拳頭啦，跟住就晾起個拳頭。晾起佢。係啦，冇錯，晾起。咁我呢度伸直。係啦，咁咧跟住落嚟咧，咁啊醫生咧就會要求病人咧就有同佢 resist， 就我會將個手撳落去嘅。OK， 撳落去，但係你就唔好俾我撳噃。OK， 嗱，準備放鬆呢度先，唔好撳係啦。好驚。準備嗱，我撳落去，唔好撳落去，一、二起，好用力，係啦。OK， 好放翻鬆。好。有冇痛咧？咁樣樣。冇痛啊。係啦。冇事。冇事喎。係啦。如果冇痛嘅話咧，就證明咧因為你做緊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就係拉扯住呢個位置。當你再用力嘅時候，就再更加拉扯。咁所以如果本身係有事又唔舒服嘅話咧，做呢個動作嘅話咧，冇錯，呢一個位就會痛啦，就唔關呢度事喎。不過記住，因為呢個關節嘅緣故，所以令到呢度痛。哦，即係唔係話我哋成日以為呢一度 elbow 啊嘛 tennis elbow 就以為係呢一個位痛起上嚟就呢度，咁啊梗係呢度引起。主要原因咧就因為塊肌肉由手腕度一路連接住呢度，當佢用力嘅時候就會扯到呢度。That's why 你頭先拎起我撳落去，佢再用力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更加痛啦。啊，sorry，明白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 test 嚟嘅。第一個 test。好啦，咁第二個 test 係點咧？第二個 test 咧就好類似嘅，OK。咁啊，第一個 test 就用力啦，OK， 就 resist 嗰個嘅 resistance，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有個 stretching 咁嘅 test，OK。咁啊，掉翻轉啦，再簡單啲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咧今次咧都係揸個拳頭，OK， 不過今次咧我哋就向落撳佢，係啦，向落撳到最盡咁上下，OK，咁呢個咧如果有痛嘅話咧，亦都可能係。但係會扯住嘅喎，咁呢啲算唔算話所謂嘅痛咧？係啦，如果扯住呢度就唔緊要，因為個問題就唔喺呢一度嚟嘅。如果做呢個 test 咧，如果我哋 find out 到係呢一個地方係唔舒服嘅話咧，咁就係呢個地方嘅問題。嗱，如果咁樣痛嘅話咧，就比頭先呢個咧係更加嚴重嘅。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呢個有用到力㗎嘛，OK， 用到力，即係塊肌肉用咗之後，你先至會痛。係。如果呢個情況底下你就放低嘅話咧，我係完全放鬆嘅。係啦，完全放鬆晒，都痛嘅話咧，
咁即係更加嚴重啦，冇錯。所以佢呢個地方咧就會好嚴重啦，就會俾佢痛得好緊要啦咁樣。咁所以呢兩個好簡單嘅 test 可以知道咧，究竟其實會唔會有呢個 tennis elbow。明白。咁但係呢啲測試就要去到你嗰度，你幫我哋做呢一個測試。頭先咁樣都大家都已經就試到，即係屋企人都可以幫你試下。係啦，好簡單。咁如果好痛嘅話咧，大部分都係一個 tennis elbow 啦咁樣。有啲咩可以幫到搞翻掂佢冇唔痛咧？即係有咩方法？頭先都講過，其實最主要最 root 咧最根本就係話咧，呢個係個 repetitive injury。咁所以咧就要喺嗰個用你個手腕嗰度咧去出發。OK。咁如果你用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咁就喺各方面去諗啦。OK。譬如話有冇辦法可以唔用咁多咧？咁樣可唔可以中間有啲休息嘅時間咧？咁樣咁即係好睇自己同埋即係工作嗰個環境啊，或者點樣用個手裏邊咧去配合先得啦。即係冇話咧 instead of 黐啲嘢啊，震下佢啊，或者反而就放鬆嗰啲得，嗰啲當然係啦。嗰啲係一個屬於治療方面嘅嘢。咁但係譬如話我哋自己本身可以做啲咩咧？譬如話喺呢方面裏邊嚟講咧，首先就係諗下我哋究竟工作方面究竟會唔會用得太多，會唔會即係勞損咗佢？如果我哋中間係有啲休息嘅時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幫助佢咧唔會咁差。嗱，掉翻轉頭講，如果我哋去做好多嘅治療，但係呢方面咧每一日都喺度傷緊佢嘅時候，其實你做多治療嚟講都冇乜用。哦，咁啊係喎，即係如果我 repeatedly 去做同一樣嘢，我繼續去揾你都冇用啦，因為我都唔可以減輕我呢一度嘅勞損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同埋會唔會係話有啲嘢咧工具可以幫到減少手腕嘅喐處咁樣？會有啲工具咧，我哋可以幫助到，譬如有啲叫 elbow brace 啦咁樣。咁喺下次嘅時間咧，我就會帶個 elbow brace 嚟教大家點樣，因為我發覺咧好多時病人咧係用唔啱 brace，就算買啱咗 brace 都好啦，會戴錯咗嘅。咁會戴錯㗎？係會戴錯㗎。咁所以一戴錯嘅時候，變咗咧個 brace 咧就冇咗個作用之餘咧，可能會仲傷咗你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下次我都會提一提，究竟用咩方法去治療啦 ，OK， 同埋戴啲咩 brace，點樣戴法啦，咁樣就幫到你咧更加容易係快好翻嗰個 tennis elbow。好明白，咁即係下次咧，Dr. Chan 咧就會同我哋講下咧嗰啲 brace，即係嗰啲手腕嗰啲箍護腕，究竟係點樣戴？因為好多時你喺出邊啊，喺 drugstore 買咗嗰啲咧，你就咁樣套住佢，就覺得咦唔係喎，佢嗰度係咁教嘅，我點樣會戴錯咧？係咪？原來要係有一個正確嘅方法，咁所以下次要留意。咁不如好快咁同我哋再 recap 翻，究竟呢一個 tennis elbow，因為有陣時好多時我哋係唔會知道痛噶嘛，佢嗰個起因係點？好快咁同我哋講講。個起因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哋不斷重複 ，OK， 長時間咁勞損咗呢個嘅 elbow 啦個位置啦，就大部分都係用得呢個手腕太多嘅緣故。OK。咁另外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會唔會有一個歲數限制嘅咧？係咪會係過咗幾多歲就會有啦？或者幾多歲之前，30歲之前會唔會有咧？咁樣其實歲數就唔係一個最主要嘅原因，最主要就係話你點樣用你嘅手。係啊，咁所以譬如話你嘅用得手太多嘅話咧就會啦。咁譬如話運動員啦。又我哋可能會後生啲啦，因為佢比較用得多。係啦 ，working class 啦，咁 working class 我哋可能要打折好多啦，呢兩樣咁可能上一年紀之後就會少啲都唔定。咁但係如果你做得家務多咧，都可能會亦都唔定。哎呀痛！所以翻屋企要分工合作去做下，咁就比較好啦。老公你聽住啊，分工合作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多謝晒 Ron 啊 Dr. Chan 啦，咁啊希望咧你下一次上嚟，即係2個星期後咧，就上嚟教我哋點樣帶多啲工具上嚟俾我哋睇下，究竟點樣可以醫治到咧？又或者咧係幫下我哋咧，點樣可以減少到呢一個 tennis elbow 嘅痛楚啦？所謂。OK， 好啊。好多謝晒，多謝晒， ，thank you。